哇！彩虹糖、爆谷咁樣撈埋一齊就變彩虹爆谷，係真唔係啊？等我試下佢，睇下係咪呃人嘅先。落啲生油啦，彩虹糖喎，爆谷豆。哇！燶晒啲冇底，係咪咁㗎？都唔係咁整嘅。等我試下先。哇！好難食啊，又酸又苦。你睇下個糖嗰啲位，全部燶晒嘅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就等我希希教大家整呢個真正嘅彩虹爆谷啦。材料係非常之簡單㗎，材料有爆谷、牛油、砂糖、塑膠、食用色素同埋啫喱粉。呢個牛油盒咧好正喎，佢咧跟住嚟切，切完之後咧每一嚿就係5克，都幾準嘅我覺得。要攞8粒先，我哋要40克嗱，都好準嘅。咁首先我哋爆開咗啲爆谷先啦。我哋今次用到250克爆谷嘅，但係因為個鑊唔夠大咧，我哋今次要分2次整。我哋用到中細火啦，牛油。煮溶啲牛油先啦，亦都可以用生油嘅，咁但係想香口啲咧，我哋可以用到有鹽牛油，加入爆谷豆，撈勻佢先，等佢每一粒豆咧都有啲牛油香。冚蓋喎，開始爆咯喎！如果你驚燶底咧，可以搖一搖佢嘅。哇！滿晒啦，滿晒啦！哇，冇聲咯喎，熄火啦！哇！仲爆緊！哇！仲爆緊！哇！未爆完啊！大概3分鐘到咧就爆完啦！哇！哇！嚇死我咩？裝起佢先。咁啊，有1-2粒燶咗咧，都係正常嘅。我哋試一粒先，仲有少少爆得唔靚嗰啲咧就可以唔要啦。哇！佢爆完之後咧，倒咗幾粒之後，仲要重咗喎，犀利！賺咗啦，賺咗啦！梗係唔係啦，因為吸咗牛油啊嘛。好啦，爆第2轉爆谷。咁今次嘅爆谷咧就做呢個彩虹糖味啊嘛，咁所以我今次咧就用翻黃綠紅橙紫嘅色素啦，嚟到襯翻佢嗰個顏色啦。咁味道方面咧，我用翻呢個檸檬啦，蘋果就冇啦，我用咗奇異果、士多啤梨、橙同埋黑加侖子嘅，做啲砂糖啦，同埋我今次用到呢個 corn syrup 塑膠，即係玉米糖漿，咁佢可以增甜啦，同埋增加呢個黏結度。做出嚟令佢閃靈靈，好似糖咁樣嘅。呢個塑膠你唔落都可以嘅，唔落咧就係用砂糖咧食落去感覺就會沙沙地嘅感覺。如果落咗咧就會膠膠地，再硬身啲嘅感覺。咁我今次係用埋呢個塑膠嘅。攞個中細火啦，加食水啦，攞個小滾我哋加入砂糖啦，牛油。塑膠，我哋煮一煮佢先。個牛油溶咯喎，我哋落埋士多啤梨味粉，跟住落呢個食用色素啦，落2滴咧就夠㗎啦，基本上。好啦，見到佢起晒泡啦，可以
爆谷啦，兜勻佢，等佢每一粒咧都上到顏色。我哋加爆谷之後咧，大概煮佢2至3分鐘左右，等佢糖咧有少少乾身。記得咧就要不停咁攪一下佢嘅，差唔多啦，我熄火，倒落個碗度啦。而家就要等佢攤凍佢，但係咧要不停咁攪拌佢，大概2分零鐘啦。亦都可以企喺個風扇下面會快啲嘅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黐埋咗一嚿嘅。一做埋呢個檸檬味啦，黃色。奇異果味，綠色，橙味啊，橙色。黑加侖子味，紫色啊，呢個就係奶油紫色啦，哇幾靚！好啦，終於完成呢個彩虹爆谷啦，呢個咧已經擺成個鐘面凍晒，俾大家聽下啲聲先。哇，好清脆啊！嗱，俾大家對比下，呢個咧就係落咗2滴色素嘅。咁你見到佢咧奶油色嘅喎，我睇見咗想食。呢個咧就係落咗3滴色素，咁睇落去咧啲色就咦好似咁睇落去就好似成隻紅雞蛋咁樣。咁我咧自己又想食呢一隻色多啲。而攞粟膠呢一隻咧就見到佢係靚身少少，咁食落去咧就有少少糖果嘅口感。咁淨砂糖咧食落去就有啲沙沙地嘅感覺。如果要比較咧，兩個都好食嘅，但係我覺得呢隻就好食啲，有粟膠呢就好食啲。我哋而家將佢溝埋一齊變成彩虹爆谷先。完成。你做乜嘢啊你？你兩個做乜嘢啊？我發現咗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自己整嘅，呢個咧就係網上其他教學嘅網絡短片嘅嘢咧，真係唔可以盡信嘅。呢個就靚好多啦。好，又到咗試食嘅環節啦。當然喺拍攝嘅途中，我都偷食咗唔少嘅啦。食爆谷啊，梗係要配可樂啦。首先就試食呢個。蜜瓜又出嚟啦 ，Hi！ 哇 ，Hello！ 係爆谷啊，彩虹爆谷啊，係咪好似好正咁樣啊？係啊，首先我試食呢個士多啤梨味，咁大喊唔到啊？好有士多啤梨味，咁佢質感咧就有層膠包住，就好似油打喊到。咁佢表面咧就有層糖膠包住，咁食落去質感咧就好似有啲脆口。咁佢外表咧就有層糖膠包住，食落去咧就有啲脆口，好似食緊糖包住嘅爆谷。呢個有黑加侖子味，呢個檸檬唔夠酸啊個檸檬，但好食嘅檸檬。橙味啊呢個，我飲啖可樂去清清個口先。
好似食壽司要食薑咁樣，變下其他味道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跟住食橙味爆谷，有薄薄嘅橙味，因為呢個係橙味素食啫喱粉嚟，所以佢嘅味道咧就冇咁濃嘅。咁呢個香港製造嘅黑加侖子味道咧就味道濃少少，所以呢個咧就最入味嘅。咁大家可以自己選擇一啲唔同嘅啫喱粉去提升個味道嘅。綠色呢個唔係蘋果味啊，呢個奇異果，試下先，好薄薄嘅奇異果味，所以你覺得黑加侖子味最好食。我本身食彩虹糖都係最中意黑加侖子味嘅。好啦，唔講住，我去睇呢個 3D 電影啦。好乖，精彩啊！呢度，好味。哇！